喺今日鬥爭嘅政治環境中，愛心包容會被指責為和稀泥，但我仍然深信以愛待人先能夠榮耀上帝。呢一種嘅作風冇帶俾我一種鋒芒，但係使我認識到好多朋友。去年9月離開咗全職嘅工作，希望過啲簡單嘅生活，但係後嚟又決定返去政治嘅最前線，參加立法會選舉。喺決定是否參選期間，有好大嘅掙扎。後來放低混亂嘅思緒，靜下嚟聽聽上帝嘅聲音。喺一次教會嘅講道，我分享咗一節經文：人心籌算自己的道路，唯有耶和華指引他的腳步。我嘅領悟係，上帝係要俾我哋有聰明智慧去籌劃自己嘅前路，而當我哋順從上帝嘅引導嘅時候，心中就會充滿平安。今次參選係希望爭取更大嘅影響力，從而推動改變現時充滿仇恨嘅社會氣氛。我哋相信互相尊重，以愛包容，先至能夠解決我哋嘅分歧。我會向山舉目，尋求上帝嘅帶領同埋幫助。對我嚟講，呢一次係與神同行嘅經歷。